銀主盤咧，佢哋嘅價格咧，亦都係會平過一般嘅市場嘅價格嘅。咁咧有機會咧，真係執得到平嘢㗎。想執筍盤？有冇諗過銀主盤？一條片教晒你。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我叫 Jamie， 我係 Billy， 我係 Edward。其實最近真係多咗好多客人諮詢關於 foreclosure 銀主盤嘅資料，所以想喺呢度拍一條片，一次過解答大家嘅問題，亦都藉住呢一次機會開呢一個頻道，同大家定期去更新一啲關於房屋嘅知識同埋資料，咁樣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市場嘅走勢同埋實用嘅小貼士，希望以後可以幫到大家。講翻今日嘅主題咧，點解最近多咗咁多銀主盤嘅咧？究竟咩係銀主盤啊 ，Jamie？ 簡單嚟講咧，即係而家嘅業主咧供唔起樓啦，咁啊通常都係爭緊銀行啦或者 strata 錢啦，咁所以佢哋咧就有機會咧係可以咧係拎佢哋嗰個嘅單位咧出嚟拍賣嘅。我哋咧就整合咗咧呢10年嘅數據，咁尤其是咧喺2022年開始掛牌銀主盤咧只係得個83間，去到2023年咧，因為央行嘅加息而導致到銀主盤咧嘅掛牌數量咧已經上升達到去120間。去到上年嘅銀主盤嘅總掛牌咧係有162間，而直至到今年年頭至到10月份左右，已經超過咗180單嘅銀主盤掛牌，亦都係創咗呢10年嘅新高。咁多咗咁多嘅選擇，買銀主盤係咪真係平啲可以執到筍嘢啊？成日聽人講可以執到筍盤，係咪真係咁抵啊 ，Jamie？冇錯啊，因為有陣時咧，銀主盤咧佢哋嘅價格咧，亦都係會平過一般嘅市場嘅價格嘅。咁咧有機會咧，真係執得到平嘢㗎。咁當然啦，佢哋亦都會有佢嘅風險，同埋佢個買賣嘅流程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話就話多咗銀主盤，但係上開平時多人用嘅地產網頁，其實都係好難揾到呢啲資料㗎喎。係啊，冇錯啊，因為咧唔係個個網站咧都有嗰個嘅 filter 篩選銀主盤嘅功能嘅，所以點解我哋特登咧，我哋嘅團隊就做咗一個新嘅網站，我哋又專門咧係將所有大溫地區現時掛牌嘅銀主盤嘅資料咧都可以係登咗喺上邊咧，可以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嘅。想知道具體嘅網站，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啊，我哋會將個網址、私信同埋 DM 俾你㗎。Jamie，我哋講咗點樣去揾一個合適嘅銀主盤啊？咁當我真係揾到一間中意㗎啦，咁我應該要點樣做啊？咁其實首先咧就可以問下嗰個 listing agent 啦，而家有冇 offer 喺手啦？因為咧嗰個嘅銀主盤咧，如果有 offer 喺手同埋冇 offer 喺手咧，係會有兩種嘅做法嘅。咁我就而家講咗一個係冇 offer 喺手，仲係 available 嘅一個嘅物業為例啊。咁其餘就假如如果個買家係真係有興趣落個 offer 嘅時候，咁佢可以照樣正常寫翻晒啲 subjects 啦，即係嗰啲條款，例如係譬如貸款啊或者驗樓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咧，賣方嘅 agent 咧，亦都會準備咗有一份 extra 嘅叫做Schedule A 嘅一個嘅額外嘅條款嘅。咁每一個嘅物業嘅條款咧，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啦。咁其中咧就必須要包含咗一個叫做 subject to court approval 嘅。仲有一樣嘢咧係需要記住咧，就係因為佢嗰個嘅賣方啦，即係一個嘅銀行啦，或者係一個嘅 private lender 啦，咁佢哋所需要嘅時間咧可能要長少少。咁所以咧嗰個嘅 offer 咧係直至到去接受咗雙方嘅條款嘅時間咧，亦都會耐咗嘅。Jamie， 咁其實乜嘢係 subject to court approval 啊？平時好少聽人用呢條條款㗎喎。咁 subject to court approval 咧，就係買家嗰邊佢解除晒其他嗰啲條款，例如我頭先講過嘅貸款啊、驗屋啊等等。咁跟住之後咧，賣方嘅律師咁佢就係會去到庭上邊啦，就會申請一個上庭嘅日期，最終決定權咧賣唔賣得出呢個物業咧，係由法官去審批嘅。我咁搞咗一大輪，究竟我買到間屋未呢？未嘅，因為仲要等埋上庭啦嗰一日啦。咁因為最後有一個嘅拍賣嘅程序，咁咧亦都係可以趁呢個時間啦。如果假如有其他有興趣嘅買家，咁佢都可以係一個嘅投標嘅機會。第一個嘅買家嘅嗰個 offer 嘅底價咧，就係將會被公開。咁換言之咧，其他有興趣嘅買家咧，就唔可以低過嗰個底價啦。咁佢就可以將佢份 offer 啦，連埋一個大概係5% 嘅 deposit 入落去個信封度。並且係要seal 咗佢嘅，咁到嗰陣時咧係由個法官親自打開呢份 offer 嚟睇㗎。如果係咁，對第一個買家好似唔係好公平喎，因為佢嘅價錢一早就定咗，同埋亦都公佈咗俾另外一啲買家知道。咁若果假若咧真係去到出庭嘅嗰一日，有多一組嘅買家嗰陣時，咁咧
原先入去 offer 嘅嗰一個嘅買家咧，就有一次係可以更改嗰個價錢嘅權利。同樣地啦，亦都係會由法官嗰度去再宣讀翻嗰個嘅 offer 啦。咁通常都係價高者得嘅。咁除咗上庭之外，仲有冇其他嘢同平時買屋唔一樣㗎？或者有咩細節都需要注意呢？咁通常銀主盤咧就係 as is where is 嘅，咁即係嗰個物業嘅狀況係點樣咧，就係點樣噶啦。咁所以呢一樣買家咧係需要去注意嘅，因為銀行咧係唔會幫你去做任何嘅維修啦，亦都唔會去包你任何嘅保養嘅。咦，咁聽落去都有少少風險喎，有冇啲小貼士可以同觀眾分享下？好啊。咁雖然咧就係 as is where is 啦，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嗰啲嘅買家咧都已經係準備將間屋咧係要翻新嘅。咁而買銀主盤嗰陣時咧，咁佢哋可以降低嗰個購買嘅成本，而去將啲錢咧係愛嚟留翻，愛嚟做裝修。而另外一樣嘢咧，亦都可以去考慮嘅，就係可以去買一啲係非近咗嘅銀主盤，即係吉屋嘅銀主盤。咁因為咧嗰啲嘅變數少啲啦，又容易安排去睇樓啦。咁再者咧，就係因為好多嘅 agent 咧，其實都未做過呢一啲嘅銀主盤嘅買賣嘅。咁所以如果個買家係真係想買銀主盤咧，咁佢哋應該係要揾翻有一個嘅有實戰經驗嘅 agent 去幫佢哋去做呢個嘅銀主盤買賣。如果你想定期收到最新關於銀主盤嘅資料，或者揾一啲空置嘅銀主盤，可以隨時聯絡我哋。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你有咩地產相關嘅問題，或者你有咩想了解關於地產嘅 topic，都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